下。呢個魔術教學呢，我哋會叫埋 Muffin 一齊試下做㗎，好唔好啊 Muffin？大家好，又係魔子。大家好，魔子又教魔術啦。今次教到山窮水盡啊，唯有教一啲變牌變得靚仔啲嘅技術啦。首先我會教大家一啲收埋啤牌嘅方法。先嚟攞一張牌先，我哋就攞翻啱啱用過嘅牌。呢一張牌我將佢收埋佢，咁濕嘅，哎呀！去廁所洗牌，成兜洗啊要。好啦，話咁快洗完啲牌啦，仲吹乾晒添。睇魔術啊你！喂，傳啲功俾我。唔見咗。好，我快手教埋你點樣變出嚟啊！哎呀，差啲跌晒成副牌啊！OK， 首先就有副牌。頭先我一開始做嘅呢，其實只不過係 Snap Change 嘅一張板。呢個一張板呢，即係 Snap Change 揸住嗰個同一個位啦，同一個位。正常有兩張噶嘛，即係正常 Snap Change 呢係有兩張牌嘅。跟住我之前都有教過啦，就呢兩個位啦，然後咁樣啦，重溫一下嘅啫。咁然後我就 Snap 啦，咁樣轉牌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將佢變成一張板，點為一張板呢？揸翻一樣嘅位，然後 snap 嘅時候呢，係啦，扮晒嘢咁樣揸住一個位，其實冇嘅。咁你做得快嗰陣時呢，就係咁噶啦，你可以冚埋佢，就好似扮拎走咁樣，咁樣掉翻入嚟，又得，得咗。第二個呢，有睇噶啦，就係咁樣嘅啫，係咁樣噶。你見到冇嗰張牌啦，其實喺邊咧？喺後邊夾住咗，係用咗手指尾同無名指之間個罅位，同埋食指同中指之間嘅罅位夾實嘅。呢個比較難，我都練咗好耐先做到嘅。手指尾夾住呢度，夾住一個角。食指夾住一個角，應該會做到咁樣噶。Peace， 係啦。如果你夾到咁樣呢，你就可以試下慢慢將佢打開，再收翻入嚟，收翻入嚟，再慢慢打開，收翻入嚟。點樣出翻嚟？係呢樣一定要教。如果唔係你收咗隻牌，哎呀唔見咗咯，唔見咗咯，隻牌咧，唔得噶嘛。咁馬上就要教點樣收翻埋嚟啦。首先你做咗一個變嗰個魔術嘅，首先就係變走佢先啦，變走咗啦。收翻入嚟咧，係首先放手指尾，你會做到咁樣啦。然後手指公擺喺度，最後就係食指，就好似打翻一開始，其實即係個步驟將佢調翻轉嚟做嘅啫。所以一開始係食指用手指公夾住，然後手指尾食指，然後打開，跟住翻嚟嗰啲就係手指尾放開，然後手指公搭住 ，OK， 搞掂。正常應該有少少角喺度嘅。所以你做完呢個動作嗰陣時咧，最好就將佢搖一搖，咁就睇唔到個角啦。拜拜。
係咪好簡單呢？唔係，大家練下啦。要將張牌俾人先得㗎，咁嚟講。係，點解張牌喎？嚟啊！接住，麻煩。哇，叔，放熱吧，麻煩。噔，而家執牌啦，我都係執。你應該走。